提翻大家，你見到呢條片嘅話咧，我話俾你聽，我嘅節目就係小寶文迪與鐘仔咧，我哋其實係要入會先有得聽嘅，我哋久唔久先至會擺一劑咧喺呢個 YouTube 上面俾大家聽。係啊，咁所以咧，大家可以係嚟到我哋呢個叫做一陣間麻煩啊鐘仔打嗰個網址喺我哋條片度啦。咁艱難啊！打個網址個名有幾艱難啊！我要記低佢而家係幾多分幾多秒，我完全睇唔到啊！咁遠唔緊要，你直情應該啦，我望你聽呢個標我講啊，就算你真係喺我以前做唱片公司嘅時候咧，其實有好多時嗰啲嘅歌星，除非係真係超級巨星咧，我會去帶佢哋。如果唔係咧，我又唔係擦你鞋，我認你帶親都90%係超級巨星喎，大哥。唔係，因為我一定係超級巨星由我帶，我唔通俾啲靚仔去帶咩？係咯，嗰啲唔超級嗰啲你唔帶喎。唔係，我有陣時都會帶。係咩？OK，咁當然咧，我今日講下我唔開名。咁但係咧呢位朋友咧，佢當其時咧係啱啱開始轉紅。咁由於佢嘅背景咧，張國榮唔係張國榮，我簽佢嘅時候佢已經紅㗎啦，佢已經好紅㗎啦。咁佢啱啱開始轉紅，咁咧亦都因為佢個背景咧係非常之龐大，即係唔係嗰啲黑社會人士啊。總言之，背景係非常之龐大。咁所以咧，我就喺諗咗好耐之後，咁我就決定有一次佢落去星馬做宣傳，我就帶佢落去。華人嚟嘅，唐人嚟嘅。唐人，我啱講咗嘛，我今次我講西人。咁呢一位朋友仔咧就好有趣嘅，佢去到嘅時候，因為佢已經開始轉紅。嗱，我真係要同大家分享，亦都喺呢度重複咁講俾一啲，如果今日我哋呢條片出街，又或者真係有啲聽我哋節目嘅朋友係年紀比較輕嘅咧，我話俾你知，真嘅，年紀後生嘅咧係好容易突然之間一嘢出咗名咧就會忘形，尤其是係而家嘅日子，因為而家個個都好容易就係做明星嘅，因為大家自拍㗎嘛好多嘢。以前好難啦，以前我真係要你做啊，你有咩機會上到電台度講嘢？你有咩機會上到電視台嘅？除非你犯事嘅啫。咁嗰啲犯事係做咗新聞人物啦，大佬係咪先？但我個年代我聽翻嚟咧，譬如本質你帶我啦，我本質一張白紙，我紅咗我都唔會囂嘅。但係我聽翻嚟嘅就係。通常啊，唔係經紀人公司，唱片公司會教嗰個藝人，你要囂啲，你要串啲。唔會，佢只會講話你出去見到有啲記者，你唔好太謙虛。即係唔好人嗌你簽名，你又簽名咁嗰啲。我哋黨咧你就行開。冇錯。咁樣咯。咁但係呢一啲係一種嘅社交嘅手法，而唔係嗰種話自我感覺良好膨脹嘅嗰種心理狀況嚟嘅，唔同啊嘛。咁做藝人唔係要呢啲膨脹先得嘅。呢個一陣間先話俾你聽啦。總言之就係同佢去，咁你去咗呢個星馬嘅時候咧，冇想到極度受歡迎。哇！嗰啲咁嘅，尤其是係女歌迷咧嚇，直情係瘋狂。咁因為咧，我哋星馬嘅同事咧，佢哋響處理巨星方面咧，唔怕得罪，亦都唔怕直接講咧。佢哋係冇香港嘅唱片公司或者台灣唱片公司嘅同事咧咁熟練嘅，同埋星馬人本身真嘅比較純一啲。喺嗰個日子，我講緊呢個90年代啊，差唔未到2090年代中間嘅時候，咁咧佢哋往往咧，如果突然之間有好多好熱情嘅歌迷嚟到嘅時候咧，佢哋只係用好言相勸，嗌佢哋離開現場，或者喂夠啦，今晚唔得閒啊，或者係佢要瞓覺，或者佢要休息啊，又或者我哋忙緊啊，你唔該你冷靜啲，即係咁樣，就唔同我哋台灣嘅朋友或者我哋香港朋友咧，我哋會識得睇邊啲人你要善良對待，邊啲人你要喝佢走，邊啲人甚至於你要嗌secure趕佢走，因為一嚟我哋知道來者。善與不善，因為我哋見慣嘅，你見慣啊嘛。尤其是大家可以分享，你喺外國咧仲大鑊，因為咧佢實帶保鏢啊。因為美國嗰啲歌星，你知美國人人都係有槍噶嘛，可以係咪先？所以如果你話有一個稍為紅咗嘅歌手，突然之間有機會廣闊地見到佢嘅歌迷咧，我可以話俾你聽，打交嘅機會係99%。因為點解咧？嗰啲歌迷就熱情。嗰啲咁嘅 bouncer，即係嗰啲所謂嘅保鏢咧，佢一見你埋嚟，佢揼你噶啦，佢唔同你講任何嘢啊。因為點解咧？我唔知道你嚟嘅時候，你會揸住啲乜嘢？你係真係熱情啊，定係話你會揸支槍嚟？佢哋已經唔係講揸刀嘅，美國人揸槍啊！你要知嗱，好簡單，舉一個實際嘅例子俾大家聽。你記唔記得 John Lennon 係點死嘅？John Lennon 就喺12月8號嗰日，
佢晏晝有個歌迷，佢嗰陣時啱啱喺呢個紐約定居咗落嚟，時間唔長，好似係定居咗落嚟大概3幾年。咁咧佢就日日咧都有好多歌迷喺佢住嘅地方裏邊咧係等佢嘅。咁有可能佢自己係英國人，佢唔係太懂美國嗰啲嘢，同埋佢亦都覺得自己冇咩特別啊。如果我可以同啲歌迷傾到偈，我咪傾咯咁。咁結果佢就喺12月8號嘅嗰一日，佢就撞咗一個歌迷，晏晝喺佢嘅門口度等佢，同佢寒暄咗幾句，佢覺得佢冇咩特別。咁於是乎佢就話：得啦，我哋講到呢度啦，我出去行街啊咁。咁佢拖住佢嘅日本籍老婆阿小野洋子咁就去咗唔知飲茶定係去 shopping 啦。然之後去到黃昏，佢再翻嚟，然之後喺佢嘅呢一個豪華嘅住宅門口，佢又見到呢個歌迷。然之後佢咪同呢個歌迷 hi 啊。點解仲未走？定係食多嘢未有？點解等咁耐啊？點？咁呢條友就同佢講唔夠幾句嘢，就扮咗佢。因為你知道美國非常之同我哋唔同，我唔敢講話係危險嘅國家，總之同我哋完全唔同，同星馬更加唔同。我哋講星馬同香港同講台灣已經係完全唔同，就算大家都係華人。咁 anyway 嗰日我哋做完晒嘢之後，呢位啱啱轉紅嘅男歌手咧，跟住上到嚟，我有一個好朋友就係新加坡當地嘅人嚟嘅，佢就話：喂，有好幾個女仔好瘋狂你呢個歌手啊，喂，可唔可以上嚟嚇傾幾句偈啊，或者定點樣啊咁？咁我話真係唔好啊，我話我唔知道。第一，我同佢講笑，亦都係推佢啦。我就話：歌星要休息嘅，我同埋唔好啦。我一陣間我帶咗佢嚟，佢都唔中意。佢話你問下佢啦，好想見佢啊，定點啊咁。咁我就話咁啊，咁我即管真係問下佢，因為呢個都係一個當地嘅一個同我哋共事，雖然唔係同一行嘅朋友。咁好啦，咁結果咧就真係開壞咗個頭。咁就係去咗佢間好靚嘅酒店房裏邊咧，就呢一個人就帶咗2個女歌迷嚟。咁嗰2個女歌迷就唔係嗰啲發癲嗰啲嚟嘅，但都唔係好妥喎。最極其量咪最多 lobby，你帶上唔係 lobby 一定唔得 ，lobby 咪仲你帶上房好危險。唔係，因為屬於私人啊嘛，屬於私人。我會搏唔過咯，我覺得。OK 啦，咁總言之就係帶咗上房，因為佢房好大嘅。咁啊上到去咁就做咗一件錯嘅事。係咩啊？就係大家傾得好開心。嗰2個女歌迷都好乖，冇啲咩特別瘋狂嘅行為。相反咧，就係因為個氣氛好好咧，大家就開始喺個房裏邊飲酒啊。嗱，酒就真係累事。好啦，飲完咗個酒之後咧，我喺度，我發覺唔多對路啦，因為呢個歌手本身咧開始有少少酒意。咁亦都開始咧，佢對呢2位嘅女歌迷嘅態度咧，同之前未飲酒咧係出現咗好大嘅落差。大家應該明我講乜嘢。咁我就話：喂，唔係啦，大家走啦。嗱，好老實，我牙刷講一句，飲酒咧，暫時嚟講咧，喺江湖上邊咧，冇乜邊個夠我飲嘅。我絕對相信。仲有一樣嘢，因為呢啲咁嘅場合飲咧，我就算點樣飲得多咧，我都係非常之清醒嘅，因為我要夾住成壇嘢噶嘛。我唔可以自己好似歌迷咁就亂龍啦，係咪先？咁我就話差唔多啦，我哋今日 call it off，call it a day， 完啦。呢位男歌手同我講話：喂，唔好啦，你哋幾個走啦，佢2個留低啦。醉啦，開始醉啦，係嘛？佢2個留低啦咁。嗱，當其時嘅情況就係我同我呢個朋友當然呆一呆啦。咁但係嗰2個女歌迷咧係點頭嘅喎。咁佢歌迷佢瘋狂歌迷一定點頭㗎啦。佢嘅行為唔瘋狂，但係我相信佢哋嘅佢內心非常雀躍添。張國榮嗰首歌《愛慕》，即係嗰種嘢嚟嘅。咁我就唔得，我要走。咁於是乎呢個歌星咧就有少少好似怪責我咁，唔係啊嘛？我哋嚟開心啊！今日同你做咗咁多嘢，聽朝又唔使早起身，叭。咁我話唔好啦，佢應該係醉咗啫，我諗。唔係，開始係嗰個酒意好濃。咁於是乎就係總言之，長話短説咧，就係好艱難地咧，就係趕咗佢哋出去。嗰2個女歌迷係趕咗佢哋出嚟。咁但係其實咧，佢哋喺傾談裏邊已經講咗，呢2個女歌迷咧就喺
頗遠嘅地方嚟嘅，我唔想講喺邊度嚟。總言之，專登嚟新加坡好遠啦嚇參與嘅我唔想講喺邊度嚟啊。嗯咁故此喺傾談裏邊咧，都知道呢兩位女歌迷咧，其實係住喺呢個酒店度嘅。哦，咁跟住，我唔知大家諗唔諗到啦？諗到點咧？去佢間房咯，嗱，冇咁直接。借醉行兇去敲女歌迷房。冇錯，佢真係走咗去，佢係歌星嚟嘅喎。佢走咗去敲門。佢係咪真係好醉啊？定唔係啊？我唔知道，總言之佢係有酒意。你話醉唔醉咧？呢個你哋做評判好冇？好啦，於是乎佢走去敲門，但係個問題係咁喎，佢基本上係唔確定佢哋住邊個房嘅。跟住佢逐間去敲。冇錯。咁佢應該好醉㗎啦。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呢個係非常之大件事。係啊。因為點解咧？佢其中敲咗一道門咧，係一個鬼佬嚟㗎。哦。定止係鬼婆。咁佢出嚟話：喂，你係邊個？因為鬼佬鬼婆唔識你呢個咁嘅華人嘅超級歌星啊嘛，或者係新晉嘅紅歌星啊嘛。你邊個？你揾邊位啊？咁。咁跟住佢sorry。報警。跟住佢又去敲第二個。報警。咁呢一個一閂咗門之後，佢就唔係報警，梗係打電話俾酒店 secure 啦，打電話俾呢個 reception 啦，去呢個大堂嗰度就話：喂，我哋呢度有個人好似醉醉地喎，周圍喺度敲門喎咁。係啊。咁跟住一上嚟，咁啊新加坡啲人你都知好緊張嘅，大酒店嚟㗎。咁就一上嚟3-2個人就打藤啦。咁就冇打藤嗱，因為佢敲門呢個過程我唔知㗎。你已經走咗㗎啦。我哋已經覺得冇咗事㗎啦嘛。你都住喺同一層定？我哋肯定係住喺同一個酒店，我就唔係同一層嘅。就唔係同一層，所以你又唔好知。因為我哋仲有同事真係住喺佢隔離房嘅。因為你明白嗱，呢個又要俾多啲少少嘅常識，大家知道。新加坡嘅同事就唔會住喺個酒店度㗎嘛。係咪先？佢去新加坡住喺個酒店做咩啫？香港又或者係佢自己本身有1個半個保姆啲貼身嗰啲咧，就肯定㗎啦，就一定係住喺佢個大房裏邊，又或者係住喺佢隔離房嘅。佢保姆係男㗎？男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肯定係住喺隔離房㗎啦。因為嗰個新加坡嗰個又唔係大到話presidential suite，即係唔係總統套房，係咪先？咁所以住喺佢隔離。咁然之後咧，我個電話就響，就係佢個保姆打俾我，佢話：喂，唔係好妥，佢落咗去周圍敲門，而家好似酒店有啲 secure 上緊樓，check 緊成壇嘢。咁我即刻俾你6衝落去。嗱，大家你要知啊，所以你唔好羨慕我過往嘅日子啊，真係唔好羨慕。其實我都飲到啤啤呼，但係我要即刻求其着翻件衫，我已經瞓咗落床咁滯，我喺冇瞓着，我唔記得。總唔知就電話響，我淨係扎醒，俾你6衝落去。咁於是乎咧，就係響個冷巷度揾人。我哋揾唔到。我哋好驚佢入咗呢個女歌迷嘅房。值唔值得咁驚先？驚，我值唔值得驚先？喺後樓梯瞓着咗會唔會？冇。結果好彩，thank God，結果好彩，唔知點樣拍完一大輪門之後咧，佢揾唔到咧，佢自己躝翻入房瞓。呢個係不幸當中嘅大幸。嗱，呢個就係我其中一個。佢哋有冇問佢？你尋晚咪飲醉？唔係，你咩啊？直情係拍台鬧佢啊！但係佢認佢飲醉定咩先？佢唔睬你啊，因為呢個人都比較。佢唔睬你咁，即係話佢知㗎啦，自己佢清醒㗎啦。我諗我唔講咁詳細咧。總言之，呢個歌星係唔容易湊嘅。飲咗幾杯，可能情人眼內出西施點曉啫？呢啲係咪先？我唔曉㗎嘛，大佬。嗱，但係即係我又要話俾大家聽。呢兩個女歌迷咧，唔係靚妹嚟嘅。OK， 唔係靚妹嚟嘅，所以佢都有少少即係化少少妝咁樣啦，唔知道係咪因為咁樣有少少嘅美色，我唔知。嗱，我就好簡單嘅，就算佢幾靚都好，就算佢着得幾性感都好。嗱，嗰晚嗰兩個女人係唔性感㗎，佢哋都係只不過係着得好企理，好尊重嗰個場合出現嘅，唔係嗰啲話着條你知新加坡㗎啦，撻對拖鞋着條短牛仔褲㗎啫嘛。咁但係嗰晚嗰兩位女士就唔係嘅，但當然唔係好成熟嘅女人啦，都係嗰啲20歲左右嗰啲咁嘅後生女啦叫做。咁 anyway， 嗱我就咁講，隨口講嘅啫，我哋冇夾過嘅，我已經有個咁嘅例，仲有大把，包括咗。提翻大家，如果我哋今日呢條片，你見到呢條片嘅話咧，我話俾你聽，我嘅節目
就係小寶文迪與鐘仔咧，我哋其實係要入會先有得聽嘅。我哋久唔久先至會擺一劑咧喺呢個 YouTube 上面俾大家聽。係啊。咁所以咧，大家可以係嚟到我哋呢個叫做一陣間麻煩阿鐘仔打嗰個網址喺我哋條片度啦。咁艱難啊！打個網址個名有幾艱難啊！我要記低佢而家係幾多分幾多秒，我完全睇唔到啊！咁遠。唔緊要，你直情應該啦，我望你聽呢個標我講啊，就算你真係38打，你一路擺個名喺度梗局都得啦，有咩所謂啫？咁起碼都得啦。但係由你講嗰刻開始先一路掛落去啊嘛。冇所謂啊，我寫低咁你咪記佢先住咪得咯。嗱，多謝阿鐘仔啊。應該37、8分到啦。總言之，我哋就係氹氣啦。咁我哋而家啲會員咧一定知道咧，就係 SIUBO。小寶 .com.hk， 你成為會員，咁我哋就會有好多嘢。如果你未係會員嘅時候咧，有好多嘢你會聽到嘅，同埋我哋嘅會費真係唔貴。你聽一次節目大概係10蚊到嘅啫，同埋唔係淨係得小寶與文迪與鐘仔呢個節目㗎，我哋仲有其他嘅一啲嘅環節。雖然就懶啲咁多，唔係成日都有，但係我哋都幾多東西聽嘅。我寫好啦，得啦，我提咗自己。咁我希望大家可以入我哋嘅會啦。OK，咁順帶呢度今日講到呢度，亦都同節目裏邊嘅我哋嘅成員啦、會員咧講一聲，3月22號，大家要 mark 低，星期日嚟嘅。3月22號就係小寶文迪有鐘仔有美麗監製出現。我哋成組人就係得呢4個人，我哋呢4個人就唔係嚟開台，我哋呢4個人咧就嚟同大家見面。我哋嘅40週年小寶與文迪嘅晚餐聚會，我叫做 Gala Dinner， 即係講阿懶威咁，其實就係晚餐聚會。希望大家踴躍嚟報名。我哋決定咗每一位朋友，我哋收590蚊。咁就大家唔好再喺個價錢度諗啲咩啦，因為而家樣樣嘢都貴。同埋當晚咧，我一定會有節目安排俾大家嘅。我打算我自己都會做翻一個棟篤笑，唔係節目裏邊講過嗰啲求其出嚟肥嘅棟篤笑，我會係專登寫過一個新嘅 script，同大家做一個棟篤笑，因為好耐我都冇做過棟篤笑，我都有少少寄養。咁亦都會有1-2位好朋友會嚟同我哋唱歌。好難搞，講幾廿分鐘喎要。唔會，我講20分鐘左右。都難啦，你一把年紀。唔怕，你見到我而家隨時都講到咁，但係當晚我會有一個主題，我或者會環繞週年啊定點樣，我會喺嗰度講。咁就亦都話埋俾大家知道嘅。當晚我會嘗試唱歌，因為冇歌迷喺現場聽過我唱過歌嘅，我冇粉絲聽過我現場唱歌嘅。嗰晚咧，小弟會獻下醜會唱歌，阿鐘仔都會唱嘅。你屈我大佬，你冇問我就係獨白嗰個。天國啊，放嘛，我啱想講，你咪獨白咪得咯。相約在晚間嗰個，真係咁好唱嘅喎。我扮真係咁好嗰個，你係唱啊女聲嗰個。唔係啦，女聲加現場揾個女聲咁樣唱。因為你扮王菲，我扮嗰個王菲個手唔記得咩啦。我諗啊，如果有啲聽眾朋友話你唱得嘅，咁你可以嚟報名㗎。我到時候都係咁要封翻封細細嘅利是俾你嚟唱歌，唔緊要啊！而家所有嘢都係咁玩㗎啦，係咪先？而家所有嘢都係咁玩㗎啦。上次你嗰個聚會有一個你朋友教識咗我一個新玩法啊！佢攞個手機嚟播卡拉 OK，冇錯，攞支無線咪對住嗰個，對住個手機，現場就攞到音樂唱，不過當然佢用另一支咪，另一支咪喺度唱，咁啲聲出嚟又唔太衰。OK 啦，但係唔會係好好。但係我哋今次講俾大家聽，3月22號星期日晚，我哋喺The One裏邊搞嘅，The One嘅12樓有一間咧係叫做潮喜會。呢個名你唔使點理㗎，總之叫潮喜會喺12樓嚟嘅。咁就最緊要係日子，尋日3月22號晚，590蚊一位，我哋7點左右。7點半到咧，我哋就開 show，一路俾大家擾攘到去10點幾㗎啦。呢個係星期日晚，我知道大家禮拜一或者有啲嘢做，有咩食嘅咧？知唔知？冇，我哋都係啲酒席嚟嘅啫。都係啲酒席。唔使試菜嘅咧？唔使，我會試晒嘅。你會試晒，諗住你試菜叫埋我去，等我慳翻餐啊！你明唔明？你都傻嘅，之前嘅試菜我梗係會揾你啦。我慳翻餐啊嘛！咩慳翻餐？我同你食嘢有乜所謂啊？但係要話俾你聽，我嗰度冇雞煲嘅喎，因為佢最中意食雞煲啊，但係嗰度唔會有雞煲。